大峽谷呢個 area 咧就比我哋尋日森林公園啊，即係武陵園嗰邊咧係遠少少嘅，咁就坐咗大概半個鐘車啦，啱啱去酒店就過到嚟呢度。我覺得嚟呢度旅行一定要食多啲七海見樂先得，全部都係樓梯嚟嘅，因為而家係51 ，OK， 哇好大啊，其實成個園區，哇個玻璃橋都幾貴嘅喎，120幾蚊喎要，其他嗰啲係幾十蚊嘅啫喎。你見到啊？條繩係佢掹住嘅咋，係啊，冇綁實㗎，唔好玩啊！你隔離啊？呢度啊？左邊啊？326米嘅玻璃大橋，唔知行幾耐？咁多人喺條橋度得唔得㗎？有冇限制㗎？你唔驚咩？驚啊！望下邊。陣間咧就會去咗嗰度，然之後搭嗰個飛索啦，就會去咗對面嘅。如果順利嘅話，如果唔順利就喺嗰度咯。喂，你唔係唔玩嘛？玩，點解唔玩啫？我最中意玩呢啲。 friend 嚟㗎嘛？前邊呢度好多人啊！點解？唔係塊玻璃爆咗，係有人玩 bungee jump 啊！呢度呢個啊？嗱，嗰個準備啦！哇 ！Oh my god！有冇彈翻上嚟啊？反正係拉翻嚟嘅。冇事冇事，今次係安全嘅。呢個 bungee jump 咧260米高，又唔係話真係好高嘅，但係你係望住周圍個山咁樣跳落去幾過癮喎。呢個好似相對安全啲，因為佢係 zip line 咁樣啦。然之後佢嗰條帶咧係長期扣住咗喺嗰度嘅。玩完飛索之後咧，我哋仲要上落嚟嘅，咁就係玩嗰個滑道，要上2次，要着到佢咁嘅樣先可以上落去。呢個就係個滑道啊！唔該啊，有人。轉慢一點。哇！喂，有啲棘喎。我黐孖筋。喂，唔好咁快撞到我。你個手嚟捉緊啲啦！好，跟住我哋就搭呢個船，就會喺呢個河道咧兜一個圈，然之後就會行到翻去出口走人嘅啦。我哋玩完成個行程大概1點左右。都幾多元化嘅呢度玩，除咗睇山山水水之外咧，佢有啲體驗可以帶到俾大家啦。好似行嗰個玻璃橋咁啦，你就咁行條玻璃橋咧，仲可以睇到人哋玩笨豬跳，係幾正。雖然你唔玩，但係你可以睇到人哋玩。咁如果你想玩啲刺激少少，可以玩飛索啊，即係 zip line 啦。咁佢又會有 video 幫你影埋啊咁。咁仲有啲滑道啦，即係上滑梯啦。雖然佢啲設計我覺得有啲搞笑嘅，就唔係話真係十分之好玩。尋日喺張家界森林公園嗰啲咧，就遠距離觀賞啦，即係比較遠啲望嘅。咁今日咧行到落個峽谷下邊咧，就比較即係親身體驗一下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兩個景點咧都係好推薦俾大家，係一個必嚟嘅景點嚟嘅。雖然今日呢度咧係遠少少啦，車程可能遠多半個鐘啦，但係我覺得都值得嚟嘅。啱啱我哋食飽飯啊，坐咗個零2個鐘車咧，就嚟到呢一個地方叫做茅岩河。從來都冇諗過喺呢個地方係可以有呢啲水上嘅活動可以玩啊！咁啊咁啱喺小紅書度咧，就睇到有啲人玩咩張家界漂流啊嗰啲咁嘅嘢，咁都幾靚同埋幾好玩嘅睇落。哇！意外保險5蚊啫喎，幾抵喎！漂流咧同我想象中咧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啊沿途咧有個叔叔喺後邊揸住架船咧，就會帶我哋睇嗰個景色啦。同我哋今日日頭嗰架船咧係非常之唔同。佢係有速度啦，跟住亦都係會上下蹬少少啦，因為佢有水流啊嘛。咁所以係非常之刺激。成個行程咧大概玩咗係1個鐘左右啦。因為你要預埋佢回程咧，回程就係逆流啦嘛。咁所以架船係會相對慢少少。咁你預個零鐘左右啦。玩完啦，翻去食嘢先。今日我哋住翻間好靚嘅酒店，就係喺張家界市中心嘅
希爾頓酒店啦。咁今日星期六晚都唔係話好貴啫喎，星期六晚都係400零蚊，所以都 OK。一張單人床，一張雙人床，廁所就係咁啦，幾靚仔喎！我哋最後一餐食呢個缽缽菜。其實呢個缽缽菜咧，佢係將所有餸咧就會擺落呢個鍋度咯，即係好似嗰啲煲底菜咁。呢個豆豉蒸扣肉好似都幾好食。哇！原來番茄牛腩都辣辣地喎，臨走都食翻多一次個燉雞先，因為我幾中意飲佢嗰個雞湯，幾好味啊！同埋係唯一一樣係完全唔辣嘅嘢。對我嚟講唔辣。餐餐都有嗌呢個，一係就辣椒炒黃牛肉，一係就呢啲青椒炒豬肉。都嚟到旅程嘅尾聲啦，咁我哋陣間咧就會去翻張家界嘅西站搭翻高鐵落去啦。咁今次嘅行程咧就多謝阿平啦，幫我哋安排咗咁順利嘅行程啦。因為喺張家界嗰度咧，特別係我覺得喺森林公園嗰度咧，未有好多要轉巴士嘅。如果冇導遊嘅幫手嘅話咧，我覺得係有啲難搞嘅，嗰啲巴士轉太多啦。要睇呢個嘅天氣啦，好似咁今日突然間又落雨啦。咁好彩我哋有啲行程咧都調咗次序。如果唔係咧，落雨嘅話咧，去天門山啊或者係去其他公園咧，就乜嘢都睇唔到噶啦。咁張家界呢個地方咧，果然係一生人必定要嚟一次嘅地方嚟。我覺得真係好靚個景。不過我諗應該唔止嚟一次，我有機會咧冬天會再嚟多一次。咁我哋今次嘅旅程就係咁先，下次再見，拜。